你好，我係旺角嘅東方星，今日同你介紹呢間錦興瓷器行。唔係，其實我係錦興瓷器行嘅阿 Fan。廣東道東方星其實係喺街市賣廚具雜貨，近日因為呢款港產暖水壺，佢間寂寂無名嘅雜貨店，日日都有班後生嚟幫襯。錦興瓷器行咧，就係由我叔公嗰陣時開始做落嘅。我阿爸接手之後咧，就到我翻嚟幫手。以前咧，我同我阿爸講，我的志願咧就係乜都要做，咩都要試下嘅。咁畢業出嚟咧，都做過好多份工啊，咁樣喺機場度做啲 intern 啊，跟住有時去兼職送下報紙啦，做嗰啲 lab 嗰啲度做 assistant， 幫手人哋啲公證行做實驗啊。點解會翻嚟呢度幫手咧？因為係屋企人嗰陣時，因為個鋪頭好細，我哋冇請伙計嘅。咁屋企人咧就我阿爸隻眼唔舒服啦，嗰時白內障要做手術，咁啊鋪頭冇人幫手睇，咁啊叫咗我翻嚟幫手，咁我索性就喺度做埋咯。我哋主要係做啲街坊嘅，咁咧賣嘢咧，可能同啲姐姐啊、嫲嫲婆婆嗰啲咁咧就會講價咯，2蚊3蚊都要開始鬥講價㗎啦，咁鬥計數機㗎啦，咁咧就開頭都幾厭倦嘅，即係覺得喂，咁咪嘥咗我呢個人才嚟㗎喎。做咯就 OK 嘅，因為同屋企人一齊做嘢咧，因為始終佢哋年紀大，咁啊一齊做嘢咧，多啲回憶都好嘅，都開心嘅。咁啊開始有啲心機去做咯，咁啊跟住試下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將佢做好啲咯。我哋即係唔可以咁樣有間鋪頭就坐喺度等客到㗎啦。咁你要做嘅就係去俾人知道有你間鋪頭，去俾人哋知道你有咩嘢賣，咩價錢，係咪經濟過去，即係點解佢要選擇你啊咁樣。咁我哋開頭咧就會做咗好多嘅報價單，咁啊。啲報價單我有 send email 去啲飲食集團啦，咁有時附近有啲新鋪開張啊，啲餐廳嗰啲，咁我亦都會派俾佢哋咯。咁或者有時送貨嘅時候，去 update 翻佢哋，哇呢樣貨啊，呢樣貨我哋而家都有賣啦，咁樣樣，即係主動啲去同客溝通咯。咁我哋比較 sell 嘅係人情味多啲咯，即係話唔啱傾到啱咯，價錢唔啱咪同你講咯。如果你第二度買嘅，或者佢要你送要10卷先送貨，冇問題，我同你咁熟，5卷2卷我都照送俾你啊。自己做落咧，成個區呢頭啲街坊全部都識得咧。翻工就好似大家傾下偈，你要咩我買咩俾你，冇唔買嘢咪過嚟傾下偈啊，食下煙仔啊咁樣咯，吹下水乜都有咯。咁就反而依家好 enjoy 咁樣去做咯。呢個大計咧係商業秘密嚟嘅，咁不過話俾你知，我而家整緊個 Facebook 啦，咁係因為想將來我可以有辦法去做 trading 嘅時候咧。去俾外國嘅 trading 公司知道啊，原來呢間公司係有實質嘅營運嘅，係有人溫緊嘅 ，OK 嘅，信得過嘅，放心去落訂咁同我哋做 trading。你一嗌開始，我即刻交氣啦！望鏡頭，好嚟。喂，我係旺角嘅東方星。你睄咗我。東方星，方東星唔記得。東方星。